講咩啊你？諗住拍 A35翻屯子用心。哦，下站搬住澳大去個行河。對住電車隧道住車站，跟住就蝴蝶灣蝴蝶。有冇啲白豬罐？一陣有，一陣我仲要噴白色。咁我整多隻俾落。係。冷凍劑。應該落啲嘅，即係微心都幾貼喎會。家燕姐啱啊！啱夠大點啊！係。轉車。咁我整好咗之後啦，我蝴蝶哋灣。就會擺翻喺室溫啫。一陣咧，我哋又噴色。我準備咗啲可可油，會噴上色。好。OK。嚟，我哋嚟噴顏色喎。好啊，要做啲整色整水嘅工作。係啊。咁咧，我就會準備咗白色嘅可可油同埋紅色嘅可可油，就會將佢上色。哦。咁啊，羅蘭姐個頭你自己搞啦。OK，你想染嘅咩色？咁我會示範俾你睇先嘅。首先咧，喺啲眼窩位置咧，就用啲冷凍劑咧，就噴一噴佢。啱啱經過新屯門中心蝴蝶，依家到友愛村。佢自然咧就會上色會比較快啲咯，特別係呢杯可可。即係市中心。咁就今集嚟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